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今日嚟到我同阿 Bell 搞嘅首次置業座談會啦。咁今日除咗有我 Kelvin， 有我拍檔阿 Bell， 有 Power Seven， 其中一位成員阿 Ronald 啦。咁今日好高興邀請到 I Broker Power 嘅一位好資深同埋好有經驗嘅mortgage broker， 咁就係分別有 Ronald 同埋 Alan 嘅。Hello， 你哋好，做我哋嘅嘉賓。都知今日其實非常之寒冷，都好感謝大家都可以嚟臨我哋嗰個座談會啦。咁所以事不宜遲啦，咁我哋就講解一下今日嗰個流程先。OK， 首先我哋會有阿 Bell 講一講大概俾大家一個市場 update， 跟住咧佢就會講下究竟其實一個買家咧，究竟想買樓，究竟要經過一個乜嘢嘅流程，同埋需要咩重要嘅事項要注意咧，咁樣跟住之後咧就會到有請阿 Ronald 同埋阿 Alan 啦，去講解一下關於 mortgage 嘅一啲嘅資訊。咁其實有好多人咧，依家都問我哋話：哇，依家好似好難去申請 mortgage 喎。咁一陣間睇下我哋有冇一啲小貼士可以喺佢哋度身上度攞得到啦。咁跟住之後咧，我哋就預留咗少少時間去俾大家問問題嘅。咁我將啲時間交俾阿 Bell 先。OK， 唔該晒。Hello， 大家好，行近啲，有啲係 OK。咁我係 Bell 咁好開心喺度今日見到大家。咁我就想問下，哇！呢兩日啲天氣咧都幾凍喎，好似貓琴琴嘅零下24度。有冇人係第一次經歷呢啲天氣㗎？哦，恭喜你！Welcome， 即係你唔係老華僑啦。OK， 咁第二年經歷咁嘅天氣嘅咧，有冇？冇，咁即係3年以上嘅。有啊。哇 ，OK 嗱，咁我或者簡單啲講一講我自己啦。咁我咧就係1996年咧咁細個嗰陣時跟爹哋媽咪咧就移民嚟加拿大嘅。咁當時咧其實咧嚟到呢度嘅時候咧，華人主要住嘅地區咧都係 Scarborough。咁所以我哋第一間屋嗰陣時咧就喺Finch 同埋 Cowan 嗰個位置。咁其實未移民之前咧，其實我爹哋媽咪咧喺香港都係做地產嘅。咁所以咧我記得有一次咧，我爹哋同我講下啦，你喺屋企唔係喺屋企，你喺鋪頭你看住個鋪頭先。咁我好啦，看住個鋪頭先啦。咁一陣間咧就有個哥哥姐姐咧就會嚟揾你睇樓㗎啦。咩事？咁佢話咧你咧就帶佢後邊唐樓幾多樓啦，唔記得咗啦。咁你咧就記得喺個櫃度攞條鎖匙嘅喎。咁梗係啦，一陣間個哥哥姐姐梗係嚟揾我啦。咁咪就咁樣咧，就開始咗我嘅地產生涯啦。咁當時咧就10歲到啦。咁就帶咗佢哋咧就去睇樓。呢個就係我睇樓嘅第一次啦。有冇 license 㗎？冇牌嘅。係啊。咁而家咧有牌咧，我都做過超過10年㗎啦。OK， 咁我都係一個全職嘅地產經紀嚟。咁所以咧今日咧就想分享少少經驗，同大家講下首次置業喺呢度買樓嘅一啲程序啊，同埋大家要注意嘅嘢。嗱，咁我咧記得又講緊10年前嘅事啦，講舊史我哋㗎。咁有一個後生嘅 couple， 一男一女咁樣人啦。咁個男仔咧就係外國人嚟嘅，咁個女仔咧就 Chinese 啦，即係竹升啦咁樣樣。咁佢哋就準備結婚，咁想咧梗係搬出嚟住，自己買層樓咯。咁佢就問我到底佢哋應該點樣開始好咧咁樣？咁當時咧就男仔就梗係即係你知外國人梗係中意住單攤嘅啦，單攤嘅生活多姿多彩啊嘛，係咪？咁但係個女仔咧就唔係喎，屋企人就反對啦，就話：咦咁為揾你話好唔方便，下落單攤要泊車嘅問題，即係要錢㗎嘛，咁梗係唔制啦，咁死都叫佢買翻 Scarborough 啦咁樣。咁所以其實咧買樓咧，如果係2個人嘅事咧，都要好好咁溝通同埋傾清楚喎。如果唔係咧，就會引起好多不必要嘅拗撬啦。嗱，咁我今日咧略略咧就會講下買樓嘅程序。按揭批核嗰度咧，就當然要留翻俾 Alan 同埋 Ronald 去講啦。咁但係咧，我就想講下就話，咦，我哋買樓咧有好多時候咧都要了解下個地理位置啦、社區啦，或者你哋都會可能又會問一啲，呢度其實個平均收入係點㗎？
咁啊，亦都咧好多人咧都會問我就話：誒呢個區唐人多唔多㗎？華人多唔多㗎？或者會唔會其他種族嘅人都會多啊？咁另外咧，如果有小朋友嘅話咧，好多時都會好留意個校網啊，同埋咧初初嚟到加拿大咧，如果你係唔揸車嘅話咧，你都會問一問，咦呢度嘅交通配套到底係點樣嘅？咁我亦都會講下房屋嘅種類啦、選擇啦，我哋帶你去睇樓嘅時候會做啲乜嘢啦，落 offer 啦，買樓嘅費用係大致上係點樣計啦，交得前啦，即係交樓前啦，交得嗰日啦，交樓後啦，或者咧首次置業喺加拿大嚟講咧，都會有啲咩優惠嘅。好啦，我哋呢度係安省啦，大家都知道。咁安省再細少少咧，我哋就叫做大多倫多 GTA。咁而我哋咧成日講我哋呢個約克區咧，其實就 GTA 入邊藍色呢個位置就叫做約克區啦。咁而我哋華人咧比較熟悉同埋中意嘅地點咧，多數都係列治文山同埋文錦市。咁好多人都話：咦，其實列治文山係喺邊度啊？列治文山其實個範圍都幾大嘅，裏面都會有唔同嘅社區嘅。嗱，由 Highway 7一路上到去 Oakridge 呢個位置，即係講緊係 Bloomington 呢一個位咧，都係屬於 Richmond Hill。嗱，東邊嚟講就去到 Leslie， 西邊嚟講咧就啱啱係 Bathurst 呢個交界。咁好啦，咁如果你話：我 Richmond Hill 咁大，我想揀邊個社區就啱自己咧？咁當然啦，裏邊有一啲區份咧係會有新樓啦，有啲會係有舊樓啦，係嘛？社區唔同啦，配套唔同啦，校網唔同啦等等。咁其實咧有一個website 咧可以介紹俾大家嘅 Temporio。咁你入到去嘅時候咧，可能有啲資料你自己都好想知嘅，譬如係咦，到底佢個population 係幾多啦？喺列治文山嘅年齡分佈係點樣啦？跟住咧就係話，咦，我想知道就係、會唔會係結婚嘅會多啲啊？即係有家庭人會多啲咯。household income 啦，即係話住喺列治文山，一般嚟講個平均收入大約係幾多？其實你睇下佢佔個比例，揾超過 household income 15萬係好多嘅，佔大多數。好啦，然之後咧，我哋再落去就話，好多人都想知道中國人多唔多啊？呢一區嗱，咁咧大家都睇到 Chinese， 一枝獨秀啊，Richmond Hill 嚟講係咪啊？咁呢啲 information 對大家嚟講係咪啊？都係好想知同埋好有用，特別咧係新移民嚟到我哋呢個地方咧，唔係咁熟悉嘅時候 ，OK？ 好啦，可唔可以睇睇個 website？ 個 website。Temporio T-O-W-M F-O P-O-L-I cut off 咗係，我點樣翻返去啊？咁 Markham 咧，嗱呢度睇到啦，Folio F-O-L-I-O， Markham 都係喎。其實咧，如果你話睇下 Markham， 哇，其實 Markham 都幾闊嘅個範圍。我哋睇到咧，由呢個Thorn Hill 呢個位都係叫做 Markham 嘅喎，大家有冇留意啊？上到去北邊咧，就係 Arden Mills 19街以北呢個位置，貼近404。而東邊咧一路延伸過去咧，佢講緊係9街，所以咧如果社區嚟講咧 ，Markham 最東嘅社區係邊個 ？Cornell 啦，呢個係一個新式嘅社區，好多人都好中意嘅。OK 同埋咧以 Steele 為一個界限 ，Steele 以南咧就會變咗係 City of Toronto 啦。OK， 好啦，我哋又喺呢度睇一睇咯喎。我唔識撳你呢個。你去邊度上？係，我
多數嘅都係35歲、40歲、45歲咁樣樣啦。好啦，咁我哋咧又再睇下，咦，我哋想知道讀有嘅。結婚嘅即係家庭嘅係佔比例多啲啦，個收入都好犀利喎，都係超過15萬以上嘅喎，household income。好啦，睇我哋華人嘅比例，又係一枝獨秀。OK。嗱，我又轉翻去啦。你去翻右上角 slide show。係，呢度。有冇一個網站話俾佢知邊度啲中午餐會最好食嘅？有嗰呢度如果係飲食嘅美食 list 咧，一定要問 Kelvin 啊！大家一陣間捉住佢，唔好俾佢走啊！咁我話嗱，有小朋友嘅咧，又俾啲 tips 大家啦。點樣可以揾到？我而家對呢間屋有興趣，但我都想知道佢讀嘅校網到底係邊度㗎嘛？係咪？咁嗱，你咧就只要去呢個。如果係約克區咧，即係講緊我哋約克區嗰個教育局咧，入到去佢個 website 揾翻 my school， 然之後咧，只要你打入去個地址咧，你就會揾到佢屬於個校網喺邊度啦。OK， 嗰間學校喺邊度？小學邊度？中學喺邊度？法語學校亦都喺邊度？咁然之後咧，你入咗個學校嘅時候咧，你就會睇到個 map， 其實就話咗俾你知，只要你喺呢一個範圍，譬如好呢個 PLH 都中學咧。你只要喺佢呢個範圍裏邊咧，你都係可以入到去呢間學校讀書嘅。好啦，咁除咗揾到間學校之外咧，你可能都會想知道個評分好唔好嘅。咁呢個咧就另外一個網址啦，想同大家分享呢個 Fraser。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咧係一個即係比較有公認性、認受性嘅網頁啦。就係話咗俾你聽咧，學校嘅評分係乜嘢？咁而你睇到啦，我都做咗少少搜尋俾大家。萬錦中學嘅排名嗱，我哋見到啦 ，Marvin 就最高分啦，9.4分。咁如果你話我都好着重學校嗰個教育啊嗰個水平嘅話咧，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好好嘅參考。咁小學咧，我亦都幫大家做咗一個搜尋咁。咁咧就係話，以小學嚟講，就除加埋嗰個 Catholic School 喺裏邊咧，其實呢個St. Justin 咧呢個咧排名係好犀利，滿分10分。OK， 咁你睇到啦。咁如果你話唔係呢頭兩間嘅Catholic 嘅話咧，跟住落嚟第一間即係排名9.7分呢一間嘅 Public School 咧，就係 Doncaster， 即係講緊喺 McCowan 嘅 Major Mac 嗰度啦。咁所以咧，如果你話我都好着重個小學、中學嘅評分咧，咁你不妨可以考慮下呢幾間中小學。有冇 IB 嘅？有 IB 嘅嚇。好。explain 下佢唔知咩係 IB。呢度咧就如果啲家長咧想第日將來啲小朋友係報讀全球嘅大學嘅話咧，可能你就要考慮嗰間中學咧係有 IB program 嘅。咁所以 IB 嘅學校咧都係幾長壽。好啦，咁講到學校講完學校啦，咁我哋就要了解下，其實喺我哋多倫多呢度咧，房屋嘅類型咧到底有咩選擇喎？咁獨立屋啦、半獨立屋啦、鎮屋、condo， 大家知唔知嘅？識唔識分嘅？所以咧就喺呢個世界好得意嘅，看圖識字，係冇錯。好啦，獨立屋顧名思義就話你有一塊地，咁而嗰間屋咧，你係同隔離左右咧係唔連埋嘅，咁我哋就為之叫獨立屋。咁獨立屋咧都有分雙車房獨立屋、單車房獨立屋，同埋咧有一啲我哋就叫做bungalow咧就一層嘅。咁我想考下大家，買獨立屋有咩好處？有咩好處？買獨立屋貴啲嘅喎，咁其實買獨立屋有咩好啊？有冇人知道？有冇人想搶答 ？Kelvin 你做啲嘢，
冇人答你就要做啲嘢㗎。有利是喎，答你行出嚟先。你講啦，你講我係。係啊，地方大啲咯，地方大，即係屋嘅尺數大啲。我哋有個規矩，邊個要答問題先要舉手。3、2、1，咪有利是收。地方大啲同埋通常有個大嘅草地或者花園。係啦，其實呢個都講中咗一半，恭喜你！嗱，點解咧？獨立屋點解咁吸引咧？其實如果喺國內嚟嘅朋友咧，佢就好中意買獨立屋嘅。點解？因為有個地，而個地嘅地契咧係永久嘅，永遠都會屬於你嘅。咁如果你話我呢間屋我獨立屋嚟喎，我拆咗佢得唔得？要批嘅。要交個門批，但我有冇權咁樣做啊？有啦，係啦，所以咧獨立屋嘅矜貴之處咧就喺度啦。OK， 好醒目，你答同入。嗱，咁啊 Sammy 啦，你其實睇落去咧，你以為係一個雙車房嘅獨立屋係咪？其實唔係喎，佢分2個門口嘅喎，即係其實呢個係2間屋嚟㗎啦。咁啊呢個拆唔拆得啊？唔拆得，點解唔拆得嘅？買晒啊，全部都買晒係咯，係啦，因為點解？因為你做任何嘢，你黐住隔離喎，你點拆咧？係拆唔到嘅。都有 question。死我有嘅。我有個 question。係。我想問下咧，如果我買咗左邊呢一層，咁如果我想買埋右邊嗰層，但係嗰個戶主，我有冇個priority，即係我可以優先，如果佢要出售，我有優先權買埋佢間屋。我都想。冇嘅冇，即係要睇佢。冇，因為佢都係佢個契都係佢自己自由嘅，即係佢可以中意點樣賣都得，自由市場。即係佢唔會因為你係黐住佢咧，而佢你會有優先權買俾你。係 OK，係啦，一個 good question 嚟嘅喎。啊，好啦，咁跟住咧再講落去咧，就一排排黐埋晒嘅咧，一行嘅，咁我哋呢啲咧就叫做鎮屋啦。OK。咁而家鎮屋咧都好得意嘅喎，有啲咧車房喺前邊嘅，有啲咧車房咧就喺後邊嘅。OK， 但係佢總言之佢連埋晒一齊嘅咧，我哋都係叫佢做鎮屋啦。咁啊 condo 大家都知啦，因為如果大家香港嚟嘅都住慣 condo 啦，咁 condo 咧我哋就有一啲叫做高層啲嘅 high rise 嘅 condo。咁啊嚟緊咧2024年咧就會落成一棟叫 Sky Tower， 95層，好犀利嘅。全個講緊應該係成個加拿大最高嘅住宅。咁啊，另外有啲叫做 low rise 啲嘅 condo 啦。OK。好啦，好多人都問啦，咁啲屋有啲人話有管理費，有啲人冇管理費，點分啊？係咪？嗱，其實咧管理費咧，譬如我哋頭先講緊嗰啲高層嘅 condo 大廈咧，大多數都係有管理費嘅。因為佢入邊係管理費會包咗啲乜嘢咧？嗱，有陣時咧佢會可能包咗你水，有啲會包咗你電。但係而家新式嚟講咧，可能未必包，但係入邊咧都會有啲共用嘅設施嘅，譬如係泳池啊、gym room 啊、exercise room 啊、party room 啊嗰啲都可以用嘅。咁大廈嚟講就簡單啲啦，個 concept 就話大多數你都會係有管理費嘅。咁好啦，再講落去townhouse 有冇管理費？有係嘛？有啲有，有啲冇。OK， 咁啊以前嚟講咧，多數嘅 townhouse 都係冇管理費嘅。咁但係而家咧就近呢幾年咧，越嚟越興咗有啲有管理費嘅 townhouse喎。大家知唔知道點解啊？舉手答就會有 Kelvin 呢個會唔會係而家去管理前院後院同你做 common area 咧？個成本高咗咧，係咪因為咁咧？都答咗一半。多謝。因為咧，其實而家咧好多時咧，發展商咧，佢咧就買咗個私家地，可能原底呢個私家地咧係有幾間屋嘅，咁佢將佢拆咗佢。咁因為係私家地嘅原因咧，咁政府其實本身佢包唔包嗰度嗰個抌垃圾啊、鏟草同埋鏟樹，佢未必嘅，因為一塊地佢淨係可能本身得1、2間屋。但係而家將塊地重建嘅時候，佢可能起咗30間 townhouse， 咁邊個去負責呢個費用咧？咁咧就導致咗出現咗一樣嘢咧，就係話間屋係冇管理費，但係佢有一個叫做 common element 嘅位置咧，我哋就叫做 plot fee。咁可能
可能咧就收你100零蚊一個月咧，就係幫你抌垃圾啦，呢個剷草啦，同埋剷樹啦。OK， 咁所以咧，大家去睇嗰間屋嘅時候咧，有冇管理費就問清楚你個經紀，幫你查一查到底佢係屬於係 freehold 啊定唔係 freehold 啊？咁我 Ella sorry 啊，會唔會係買嘅時候佢係未有，但係後來物價上升、人手費用高，再有咧唔可以嘅？呢個係個契嘅問題。即係如果呢個契係講呢間屋係一個 freehold 嘅 townhouse 就係 freehold。如果佢係講一個 condominium townhouse 就係 condominium townhouse。不過就係我所講嘅就新式多咗一種，就本身間屋係 freehold， 但係個路咧要收你一個叫做 plot fee， 即係話幫你抌垃圾、鏟泥同埋鏟樹，即係有3類型啦。咁係咪政府啲垃圾車去，定係要個管理公司？管理公司㗎啦，嚇有管理公司嘅。如果你交嗰個管理費就 OK。嗱，咁所以我哋買樓嘅時候就要問清楚，咦管理費包啲乜嘢？啊，咁呢個好緊要啦。咁頭先講完屋嘅類型咧，咁其實我哋喺買屋嘅時候，我哋都有幾樣嘢揀嘅喎，幾好喎。首先就係話買樓花就顧名思義係新樓啦，即係話睇圖嘅啫。啊有塊地，咁個建築商咧就話嗱，我哋將會喺呢度起幾多間屋，咁而我哋咧就係睇圖咁樣去買嘅。咁呢個咧就屬於買樓花。一般嚟講，如果你係買獨立屋啊、townhouse 嗰啲咧，就大約1年或者1年鬆啲咧就會收樓㗎啦。OK？咁如果你話啊，我想買 condo 嘅 condo 個建築嘅時間就會長啲啦，可能講緊係3至4年咁樣嘅。咁樓花之外，咁我哋就有二手樓啦，即係而家二手樓個市場啦嚇。咁啊，另外第3樣嘢咧，有冇人聽過 assignment sale？ 知唔知 assignment sale 係咩嚟嘅？舉手就得㗎啦。我唔想答晒，唔使答。多數係你等你等，我唔使你自講。即係話咧，你買咗個樓花，仲未 closing 之前，你轉出去，即係就係轉你嗰個轉賣。冇錯啦。咁咧就係啦，呢個就叫做 assignment sale， 即係話你買咗樓花唔標打，可能係講緊2年前。咁但係咧，我因為某啲原因，我而家唔打算搬入去咯喎，咁你可唔可以賣咗佢？咁你就要有發展商嘅同意啦，approval 啦，咁咧你就可以做一個樓花轉讓，我哋叫樓花轉讓。點解要講呢樣嘢俾大家聽咧？咁其實如果我哋作為買家，我哋而家想買嘢啊嘛，係嘛？咁呢個都係一個好嘅 option 嚟嘅喎，因為通常樓花轉讓嘅價錢咧都會係比而家嘅市價係低一啲，所以咧樓花轉讓如果你係啱時間嘅話咧，可能都會執到啲好嘢喎。好啦，咁想買嘢，咁我哋都要了解下而家個市場到底發生緊咩事啦，係嘛？咁而家咧睇翻我哋地產局喺琴日就出咗一個最新嘅市場嘅 update。好，睇下先，我哋個市場到底發生緊咩事先？2022年嘅1月。講緊我哋嘅 sales activity， 即係話我哋買賣個記錄係5594單，而對比翻咧2023年嘅1月咧，其實嗰個 sales activity 咧係跌咗好多喎，係3100。OK， 好啦，咁我哋再睇，咦 sales 就跌咗啦，咁價錢咧？2022年嘅1月，我仲記得嗰陣時咧都仲要戴緊 N95口罩，就同啲客人搶 offer。一個 condo 講緊 Yan and Shepherd 嘅1+1 18張 offer 係咁搶緊，即係搶到咧，即係身心都疲累嘅時候，你睇下佢個 sales 睇咩度？1242407就係2022年嘅1月嘅 sales 貨價對住嗰個平均價錢。咁而講緊今年2023年1月嘅平均價咧，係咪平咗啊？大家睇下。咁咧，仲有一個數字咧，我好想話俾大家聽嘅，就係呢個叫做 active listing， 即係話而家喺我哋地產局放盤量現有喺市場上面嘅放盤到底係點樣咧？2022年咧，平均嗰個放盤量咧係講緊4149
而2023年咧個放盤量咧係講緊9299間，咁即係咩意思啊？即係話我哋入去超級市場見到啲紅色牌，即係咩意思啊？on sale 冇錯啦，因為你諗下價錢平咗，係嘛？第一，第二咧就係、供應多咗，即係換句説話講，你個選擇多咗好多嚇，而且咧佢喺市場上嘅時間咧，嗱2022年咧平均13日咧佢就賣咗，但係而家嚟講咧，一間屋平均嘅日子咧，佢要差唔多1個月29日先至會賣得出，咁即係話你睇屋同你做決定嘅時間又多咗啦 ，OK？ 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我哋最新嘅市場嘅狀況。好啦，咁幾多錢啊？即係嘛？不如我哋揀翻我哋呢個萬錦市嚟計啦，好唔好啊？咁樣容易講啲，就揀萬錦市同埋 Richmond Hill。嗱 Markham 嚟講咧，如果係單車房獨立屋，佢個平均價咧係180萬嘅 ，OK？ 而呢個 townhouse 咧個平均價咧係講緊88萬3，而 apartment 咧嘅平均價咧係講緊69萬4。而 Richmond Hill 咧俾個 benchmark 大家都即係有啲理解啦，就係話單車房獨立屋咧喺 Richmond Hill 咧就係185萬度。好啦，而去到 townhouse 咧，佢個平均價咧就係89萬4。而佢嘅condo 咧嘅平均價咧係63萬1，咁咧就係大家咧就知道，咦原來我心目中我要買平嘢啊，都要知道個荷包有幾多錢㗎係咪？咁我個荷包而家諗住買咧，而我嘅價錢可以買到一個單車房獨立屋或者係一個 townhouse 咁樣，OK？ 嗱有一個數據咧，我成日都睇嘅，我好中意睇呢個。咁我亦都會話俾你聽，不如我哋睇下過往咁多年嚟喺多倫多，即係我哋講緊呢個大嘅 GTA 嘅平均價到底係咪？你睇2010年幾抵43萬1，我哋都唔可以回到呢個歷史嘅時刻啦。阿你買咗幾多間啊？我想問下。借手。嗱，咁所以我想即係成日想俾大家睇下，即係真實嘅數據係話到俾大家聽，到底係點？2010年我哋睇到43萬1平均樓價，咁過往係呢10年點樣走勢咧？一路去到2016年都仲升緊嘅喎，72萬9係咪咁？2017年啦，又係另外一個高峰期啦，就82萬2。但係點解2018年嗰陣時會跌咗嘅？大家記唔記得？支持啊！政府出台係啦，2017年政府出台嗰陣時咧，就係打擊海外買家，所以咧導致到咧個樓市喺嗰陣時降咗溫，大約個時間係9個月度。OK， 好啦，咁跟住咧你睇得翻啦喎，到去2019年又升翻上去咯喎，2020年咧已經升到去92萬度，而去到2021年咧就已經係去到超過咗100，差唔多靠近101萬。好啦，咁2022年又發生咩事咧？我哋都知道啦，1、2、3月搶 offer 搶得不得了嘅時候咧，根本你冇可能買到。即係你講緊，如果一個 condo 出嚟都差唔多10幾20張 offer 搶嘅時候，我哋買到嘅，即係你要出好高價先買到。咁嗱，我哋睇翻啦，但係當佢個政策同埋加咗利息啦，你知道喺呢一年，咁樣你睇到個樓價咧都係向下調啦。咁我哋就有一個見到咧有個收復喺度。咁你直至到咧12月嘅時候咧，個平均價咧就去到105萬1，咁係咪平咗啊？由年頭去到年尾嘅時候，而睇翻我哋1月份咧，而家呢個價錢咧係講緊103萬8 ，OK？ 好啦，咁好多人都話咯喎，係啊，今年即係個政府真係出咗好多出台嘅政策，打壓咗個樓市，除咗加息之外，仲有一樣嘢咧就禁止海外買家。咁其實咧佢2年唔可以喺度買樓啦，咁呢樣嘢咧就其實佢都有啲 exception 嘅。咁但係嗰啲 exception 咧可能都唔係好apply我哋啦。
咁可能講緊係 work permit 同埋 student permit 嗰啲咧，你要有5年嘅報稅啦，先至可以 qualify。仲有咧就話你嘅買嘅屋價唔可以超過50萬。咁我都唔知點算啦。如果你話走嚟問俾我 qualify 啊，樣樣都，不過我想買間50萬嘅屋，咁我都要盡力而為先得。OK。可唔可以同個seller 夾埋？我都唔知要邊揾呢個 seller。如果親戚咧？sorry 啊，對唔住，唔應該問啊。呢個留翻 Q&A 先問，好啊。死人錄音啊呢度。 OK，咁你而家咧，我就想同大家講下，而家個市場上譬如你真係睇中咗間屋，我而家準備落 offer，記得，當你落 offer 嘅時候咧，你就要記住阿 Bell 講嗰樣嘢，掟隻手指出嚟先，5隻手指，1、2、3、4。點解咧？喺一個 offer 嘅裏邊咧，有5樣嘢係好緊要嘅。第一，價錢啦，係咪？你又願意出個業主又願意接受，咁先至傾到個 deal 噶嘛，咁先至成交到個成交價㗎。第二樣嘢就話你個 closing day，可能你要諗下，咦，我買呢間屋，到底我想1個月後收樓啊，2個月後收樓啊，定係幾時收樓咧？咁呢個都係你考慮嘅嘢啦，係咪？好啦喎，1、2，訂金，咁我哋買樓都要訂金㗎。咁如果當對方咧 accept 咗我哋個 offer 嘅時候咧，我哋就會有第2日嘅工作天，咁我哋就要去交訂金。咁而喺呢度買樓咧，一般個訂金咧就係5%。如果你諗住買100萬咧，咁你個銀行首先要準備有5萬蚊，大約5萬蚊嘅訂金，隨時準備咧去落訂嘅。咁好啦喎，一個 offer 嘅裏邊咧都會有啲條款嘅，咁嗰啲條款咧就會係保障買賣雙方啦。咁點解要有個代表經紀嚟係咁緊要？點解要揾阿 Bell 買樓？個 offer 嘅時候咧，我就係要放一啲條款咧，去保障你哋作為買家嘅利益。打一個譬如啦嚇，我哋買屋嘅時候咧，好多時嗰啲爐頭雪櫃啊、家電啊、洗衣乾呢個你都會包噶嘛，係咪？咁我哋最常用嘅其中一個條款咧，就話喺交易嘅時候，即係業主咧要保證咧，裡面嘅嘢全部都要用得嘅。咁你唔想話我收到鎖匙之後，發覺咦唔係喎，洗衣機又唔得，爐頭又壞嘅，咁就唔好啦，係咪？好啦，咁仲有一樣嘢咧，我哋就叫做 condition。condition 咧就係話我雖然我會付出呢個價錢買你呢間屋，但係我都想放一啲我哋叫做條件啊落去咧，係保障翻我自己作為買家喎。咁而家呢度咧就係比較常用嘅條件咧，多數咧就會係貸款啦嚇。咁你落咗呢個貸款嘅條件咧，就大多數咧都會有5個嘅工作天，就俾你去做咩咧？嗰個時候你即刻揾 Alan。就要即刻揾 Alan 同 Ronald 咧，係去 go through 個銀行，到底你買呢間屋 qualify 唔 qualify 嘅嗰個按揭 ，OK？ 好啦，另外一樣嘢咧就係驗屋因為始終咧一間屋無論你係新屋或者係舊屋都好啦，都會有佢嘅多多少少嘅問題嘅。咁而驗屋嘅話咧，就有一個保障俾大家，就係話，起碼你都會知道呢間屋入邊嘅 condition 到底係點樣。咁咧你就會買得放心啦。咁仲有一個咧，係喺買 condo 或者頭先講緊有管理費嘅 townhouse 嗰啲屋咧，就會有一個叫做 status certificate 嘅喎。點解咧？就係話一個管理嘅一個大廈有管理嘅，咁你每個月交管理費，咁你交咗俾管理費俾呢個管理公司，其實有冇諗過佢點樣處理你入邊嗰啲錢咧？到底佢嗰個 reserve 得分夠唔夠，同埋佢嗰個 planning， 即係話會唔會嚟緊有啲大型嘅維修要用好多錢嘅咧？咁作為買家，點解我哋要知道呢啲嘢咁重要？因為我哋想唔想買咗一個condo， 或者買咗一個 condo townhouse， 原來你買完之後先知道佢會用好多錢去做一個大嘅維修，咁你哋作為業主咧，佢唔夠錢嘅時候咧，你就要喺荷包揞錢出嚟㗎咯。咁所以呢樣嘢咧，大家都要小心。Status certificate 咧就唔係俾我睇嘅，係我會幫你咧去 send 俾你個律師去做 review 嘅。咁所以呢樣嘢咧，大家記住。好啦，頭先咧就講到話驗樓，
驗屋。咁啊少少分享啦。唔係喎，包呢輪搶緊 offer 喎，知唔知道？有冇聽到人講話搶 offer？有冇聽到啲親戚朋友話唔係啊，我呢輪買屋間間都搶緊 offer 喎，咁點算啊？好多時咧就 agent 就會解釋嘅喎，如果當有競爭嘅情況下，你放個條件落去，而另外一個 offer 係冇條件嘅，如果你係業主，你會揀邊張 offer？冇條件，係咯。係啦，咁我哋作為買家，我哋點樣保障到自己咧？係咪？做翻轉個角度，咁所以咧，我哋喺去睇樓嘅時候，即係包帶去睇樓嘅時候咧，就會盡量咧用我哋嘅經驗咧，去幫你揾啲蛛絲馬跡啦。譬如好似呢個咁啦，地板有冇漏水啊？地板有冇拱起啊？呢啲需唔需要係咪之前漏過水啊？其實呢度加拿大嘅屋咧，就最驚咧就係漏水。譬如呢度嘅地基啦、牆身啦，有冇裂痕啦？特別落到去 basement 咧，我哋會尋找下啲蛛絲馬跡啦，啲排水口嗰度會唔會見到有發毛啦？會唔會有噏味啦？咁呢啲咧，我哋都會喺睇樓嘅時候咧，幫你去尋找。係嘛？記唔記得 basement？咦，點解無端端呢度會有笪水跡嘅咧？個水跡係咪喺牆身嗰度流出嚟嘅咧？係嘛？咁呢啲咧都係我哋做經紀會幫到你嘅地方。好啦，咁啊交樓之前啊，而家講緊你落咗 offer 成功咗咯喎，又揾到啊 Alan 同 Ronald 已經搞掂晒啲按揭啦，驗屋又冇問題啦，好開心啊！咁我哋咧就等收樓。咁其實收樓之前咧，律師咧會幫你做一個叫做 title search 啦，即係幫你查契啦。有冇聽過呢度假業主買屋啊？想睇新聞啊？係咪？所以咧，其實經紀咧都有經驗去幫你嘅。因為當我哋落個 offer 嘅時候咧，我哋都會喺田土廳嗰度查一查，核對一下呢一個買家嘅身份，係咪？咁但係咧，律師咧亦都係幫你個把關啦，幫你去睇下到底嗰個契咧係咪屬於呢一個人啦。其實 mortgage 嗰度咧有冇啲方法㗎？都係靠律師啦，都係靠律師。OK， 好啦，咁啊另外就講緊交樓前咧，我哋有一樣嘢咧就係都要買房屋保險嘅喎 ，OK？ 咁如果大家咧陣間提過話有房屋啊或者車保險嘅問題咧，就記得問阿 Mark，OK？ 佢就係呢方面嘅專家。OK？ 好啦，咁啊如果需要更改地址啊，或者係我哋要開定嘅水電費嘅帳單啊等等。咁好啦，有兩個嘅約會咧，我哋係好緊要嘅，你一定要約我嘅，因為點解咧？我會帶你哋去睇多2次嘅呢間屋，我哋就叫做 buyer visit。喺你交樓之前有2次機會再去睇，通常第一次咧就梗係去度下位買傢俬啊，諗下啲床擺邊啊，電視機擺邊啊咁樣啦，通常都係咁啦。咁但係第2次咧都好緊要嘅，我咧就會建議咧，我哋買家咧就喺交樓之前最多1-2日，我哋其實咧再入去呢間屋 check 過晒所有水電 plumbing 同埋所有頭先講嘅家電度咧去 work 唔 work 啦。然之後咧，我哋就會係make sure 樣嘢係 OK 嘅狀態咧，我哋話俾律師聽，咦，我哋個 final visit 好順利啦，我哋呢間屋咧可以預期咧就 closing 啦。咁所以呢個咧，我同你嘅約會咧一定會係間樓交之前大約1-2日，我哋先至去做嘅 ，OK？ 咁啊，跟住咧。到交得真正 closing 嘅日咧，就等律師啦、銀行啦，雙方做佢哋嗰個 transaction，make sure 啲錢係到嗰個 account 啦。咁我哋咧就會律師通知我哋咧就收鎖匙㗎啦。咁我就簡單咧講下啦，呢度買屋咧其實有啲咩費用。我哋咧買屋嘅時候咧，我假設如果我哋個樓價係100萬嘅話，咁我哋咧其實有個地嘅轉讓稅嘅。咁地嘅轉讓稅咧，如果你係買喺 City of Toronto， 地嘅轉讓稅咧係2個嘅。如果你喺 Toronto 買樓，你就要記住啦。咁但係 Toronto 以外嘅咧，你嘅地嘅轉讓稅只不過係1個嘅 ，OK？ 好啦，咁然之後咧，如果你係 first time home buyer 咧，其實佢都有個 rebate 俾你喎，你睇唔睇到喺個紅色嗰度？咁咧即係話喺個地嘅轉讓稅嗰度咧 ，total 差唔多咧就減咗係，如果係多倫多2個嘅話咧，就差唔多減咗8475蚊俾你啦。咁呢個咧係首次置業咧嘅優惠嚟嘅，政府俾我哋。咁好啦，律師費啦，
先講啦，title search 啊，同埋咧係填土廳嗰度登記費啊，咁其實嗰度加埋咧大約係千零蚊咯，一般嚟講咧係1500到1800蚊嘅律師費左右咯。咁啊，如果你話做按揭嘅時候，銀行要估價啦，咁可能會有啲估價嘅費用喺度啦。驗屋頭先講咗啦，係咪？如果我哋需要驗屋咧，大約係500蚊到啦。咁如果你話我買樓花嘅，樓花咧亦都有一個新屋保險嘅喎。咁如果係100萬嘅樓價嚟計咧，個新屋保險大約係1158蚊到啦。咁好啦，咁就要睇下你揾阿 Ronald 同埋 Alan 做按揭嗰度係點樣啦。如果你話我100萬，我俾20% down payment，按揭做80萬嘅，咁樣嚟計嘅，咁樣咧，如果你個利率當你係5.78嘅 fixed rate，係唔？我哋可以做低啲嘅。OK， 咁要當你係5.78嗰個 percent 嚟，咁你就個供嘅錢大約幾多啦？要計算埋，如果你買嘅係有管理費嘅，咁呢個都係你個開支啦。同埋咧嗰個地稅啦，OK， 呢度屋係有地稅嘅，水電費等等，同埋記得仲有個屋嘅保險，呢個好緊要嘅。好啦，咁咧首次置業嘅優惠咧，喺度我就唔講太多，因為其實頭先都講咗啦，有 first time home buyer 嗰個 rebate 啦，個 land transfer tax rebate 啦，其實仲有一樣嘢咧叫做 first time home buyer 嘅 RRSP plan， 即係話你可以咧喺你嗰個儲蓄裏邊。即係投資嘅儲蓄裏邊攞24000蚊出嚟，係唔使打稅嘅，而係放落去你喺買屋嗰度做首期。咁但係呢個咧，你將來咧分翻攤分去25年咁樣還翻翻去。咁呢個咧我都唔喺度詳細講啦。如果大家係想知多啲咧，可以用下問我嘅。Okay. 我要揾阿 Kelvin 出嚟啦。我打嚟睇先。睇識唔識得？得問題要舉手㗎。買家需唔需要俾佣金㗎？唔使。叫舉手。你唔舉手唔算數。你話俾人聽。冇錯，恭喜你。第二個問題，我點知嗰間屋係唔係逼緊 offer 咧？我睇中咗㗎啦，我上網，我諗住買㗎啦。咁但係點解價錢開899嘅？係咪逼 offer？點知？有冇人知？我都想知。你都想知啊？唔係揾你就知咯。呢個即刻要。冇錯，舉手啊！舉手。可能真係要搶嗰個。喂，不，我哋而家搶答。喂，不，隔離出咩價？知唔知㗎？唔知。舉手，係啦，冇錯。而家呢間屋開899真係好抵，我留低過佢個價錢得唔得啊？你買唔到。要舉手先冇錯。呢個真係要考大家。哇！我睇中咗3間屋喎，3間屋我都中意。Bill，你同我3間都落 offer，同一時間得唔得？得唔得？唔得，唔好啊！3間都賣俾你，係3間都賣俾你嗰陣時，你真係開心啦！你做3000 ，OK？ 好啦，點解唔得咧？就係話我哋落 offer 嘅時候，始終都係簽緊一個正式嘅買賣合約，OK？如果真係你咁好彩咁 lucky，俾你喺多倫多買到3間屋嘅話咧，你第2日你都要去交訂金，因為呢個係你嘅責任，你要fulfill翻你簽嘅文件嘅承諾。咁如果你唔去做嘅時候咧，我有機會自己係會 breach of contract 嘅。咁我都諗住買，如果你諗住買 OK 㗎，係啊，可以。即係你嘅意思係話，如果3間都中晒，你都要fulfill。冇錯。但係如果夠子彈嘅，其實係。講埋呢個係啊，所以唔係話恭喜你咯。如果你真係3間落 offer 3間都中嘅話，喺多倫多買樓啊，咁你就當然可以。我想問，如果我來 offer，跟住我突然間我唔想買啦，咁點？可唔可以收翻我？如果你落咗個 offer，業主係真係接受咗你，雙方已經簽好晒嘅時候，已經係 legally binding 啦。我哋叫做。咁麻煩。如果我真係唔想買，有冇一種條款嘛？我至多俾你唔要咁，即係幾溫哥華有，溫哥華真係講緊呢樣嘢啦。賠償以
2500咧就可以唔買啊嘛。但係我哋喺呢邊冇嚇，所以咧呢樣嘢大家都要注意翻啦嚇。OK， 但係我想問咧，即係嗰個落 offer 咧，係咪話佢幾號之前就會接，就睇有幾多個 offer 咁樣？係啊，而家搶 offer 咧，通常都會 set 我哋會有一個 set 個 offer day。譬如你話啊，可能而家個業主諗住星期一集體收 offer，佢會講明俾我哋聽，譬如話7點鐘咁樣嘅。咁我哋就要喺7點前咧，就將我哋個 offer 就要submit過去。但係之前個縮沙係 O 可 K 以，可以。係啦，可以啦，好，繼續搶 offer 嘅時候，如果最後搶嘅價錢係低過業主嘅叫價，業主係咪一定要買㗎？嚇！我哋去搶 offer，譬如業主開899，但係嗰晚咧冇人出多過899。咁業主係咪都要以最高嗰張 offer 要買呢間屋㗎？唔一定係啊，冇錯啦。OK，係啊，呢個係我。邊個最多啊？邊個最犀利啊？一定你兩個啦。我哋兩個搶 offer 而家。你兩個搶。OK， 咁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就將時間交俾 Ronald 同埋 Alan 啦。因為咧，我哋搶 offer 嗰時咧，都係嗰句啦。到底我哋可以有幾多錢喺個荷包度？我哋真係要靠。OK。thank you，唔該晒。好，首先就多謝晒阿 Kevin 嘅邀請，我同 Ronald 過嚟同大家分享下按揭方面嘅問題。咁咧我係 Alan 啦，Ronald， 我哋公司叫 iBroker Power， 係一間按揭嘅broker 嚟嘅。咁 Ronald 咧其實就經驗就好豐富，咁咧阿快女，我同佢都係姓李嘅，但係我哋就唔係親戚嚟嘅。咁咧佢即係喺呢行有20幾年經驗，咁其實都即係都寫咗佢超過即係過萬嘅，幫到過萬嘅，其實真係好犀利。咁我同佢都係香港嚟啦，我相信在座係咪大部分都應該係香港嚟嘅朋友嘅？係咯。咁我哋都可以講廣東話啦、英文啦、普通話啦都得。而我哋嗰個 brokerage 其實都好 multicultural 嘅，即係Ronald 可能一間介紹都可以。佢就係 Ronald 學歷就非常之好啦，就係喺香港大學double E， 真係過到嚟仲係 MBA 真係非常之即係 academically 咧，其實係學術方面佢其實真係非常非常咁強嘅。佢亦都係我哋公司嘅 co-founder。咁我哋公司除咗會 arrange more 幫人借錢之外咧，亦都會安排可以借錢俾人嘅。咁呢個就我唔喺呢度長談啦。最緊要咧，我哋咧係我同佢都係好中意咧去同人哋傾偈嘅。咁所以咧就有啲咩問題都隨時歡迎問我哋，係按揭又好，唔係按揭又好，食嘢問 Kevin 或者去玩其他嘢都可以同我哋一齊叫做傾下偈嘅。咁嚟緊咧等陣先我哋間公司咧就其實已經有超過20年嘅經驗啦，我哋公司已經因為其實首先介紹下先，因為加拿大咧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叫做 brokerage、mortgage 嘅 brokerage。咁我哋公司咧係屬於一個 franchise， 係一個 DLC group， 一個好全加拿大 national 好大嘅一個行啦。咁除咗 residential 之外咧，將來你第時有機會接觸到，如果係 commercial 商業嘅貸款咧，其實咧我哋都係可以辦得到、辦得好嘅。我哋有超過30個經紀啦，咩都語文都其實都得㗎啦，其實最緊要嘅係我哋有超過30個 lender， 即係我哋同好多唔同類型嘅 lender 銀行咧，都係其實有生意往來。咁
所以其實我哋嘅選擇咧就係好多嘅，咁就即係慢慢之後我哋會再詳細啲講咯。嗱咁主要我哋有個團隊啦，咁就Ronald 啦，我啦，另外有啲同事，咁就接下落嚟咧，咁就我將個時間交俾 Ronald。唔該晒你，唔該你Alan，thank you 啊。thank you。咁咧係啊，好似阿 Bell 咁啦，可能我2歲就開始做貸款㗎啦，又係無牌經營嗰啲嚟嘅。咁其實多謝你嘅介紹啦，Alan。咁我亦都到我介紹翻Alan 少少先啦。Alan 咧，我哋同事嚟啦。咁我同 Alan 咧都從事咗一齊合作咧都好多年㗎啦。咁 Alan 本身咧過往都係有好多年嘅喺貸款裏面啊，或者係金融行業經驗啊。佢超過20年嘅金融行業經驗啦。而過往咧亦都曾經喺 HSBC 匯豐你知道啦，係咪？香港過嚟朋友做到好多年嘅經理㗎啦。咁所以變咗咧喺嗰個銀行業務方面啊、金融業務方面咧都係非常之熟悉嘅。咁我哋有一樣嘢我哋好夾咧，就係、大家都好中意同啲即係朋友啊，或者啲客戶咧不單止係一個客戶之間嘅關係咯，好多時候我哋變咗個朋友之間嘅關係。咁我覺得好開心嘅，能夠幫到大家，可以幫啲朋友咧去買到佢心目中嘅樓，可以攞到佢鎖匙。我哋有個術語講啦，地產嘅朋友嘅經紀咧就幫你揾到間屋，我哋做貸款咧就幫你攞隻鎖匙，因為冇咗貸款咧就攞唔到鎖匙嘅。咁所以咧我哋一齊合作去做呢樣嘢。嗱，咁我未真係開始講呢個貸款前咧，咁咧我想了解大家先啦。正話都知道大部分人咧都係香港過嚟啦，有幾多人嚟咗加拿大超過10年㗎？OK，呢啲老華僑嚟啦。5年咧，3年咧，2年，啱啱過嚟1年到，OK 都有啊，1-2年分換。咁我問一問啲啱啱嚟嘅冇耐嘅朋友先啦。Daniel 係咪啊？係嚇，喺香港過嚟，喺香港有冇買過樓啊？未有買過樓。OK， 呢位女士點稱呼？你有買過？OK。咁正話聽到阿 Bell 同埋 Kevin 講，你覺得喺香港買樓同呢度買樓個分別有咩唔同嘅地方？就咁聽咗上嚟。香港簡單啲，呢度複雜啲。複雜啲啊 OK 明白。嗱，咁又問一問大家啦。唔好話嚟咗幾耐咧，你哋想唔想買樓㗎？想啊！想買一間定多過一間㗎？10間。想買多過一間㗎？咁得啦，我同你夾啊，因為我都中意買樓，即係除咗買其他嘢之外咧，就中意買樓。買樓其實好好嘅，因為我覺得買樓咧，你有得自己住啦，又可以保值啦，係咪？仲可以留俾下一代子女㗎嘛？有冇人係有細路仔㗎？有㗎，想唔想留低啲產業俾啲細路仔？都想喎。嗱，咁其實咧，我哋諗法都一樣嘅。我自己嘅諗法咧，嗱，我即係題外話咧，呢個又係問下你哋咧，其實咩時間買樓係最好嘅咧？有冇知？低價好嘅答案。點稱呼啊？沙莉係啦，沙莉嘅。嗱，我哋冇利是俾你咧，大佬。俾包嘢你食下啦。嗱，沙莉我同意你咁講嘅，不過咧，我覺得咧，低價呢個問題咧就好嚴重嘅，因為唔知咩叫低價。我嘅答案就簡單啲，幾時都係買樓嘅時間，因為咧越早買樓越好。其實我回想翻咧喺過往，因為我嚟咗加拿大咧34年㗎啦 ，OK。我諗翻轉頭，我第一間樓咧係1992年買嘅。其實我而家諗，其實嗰時使乜辛苦睇咁多屋嘅？92年求其買一間屋，而家都升啦，係咪？所以其實我覺得屋嚟講咧，越早買越好。你而家買呢間屋可能會係貴過隔離嗰間屋，或者貴過嗰間屋少少。但你過咗5年、10年之後睇翻轉頭，你覺得係咪冇分別啊？都係升嘅。咁所以我覺得咧，你有咩需要，你就去買樓。有能力可以買到嘅就去買樓。有能力可以買到多一間嘅咧，即刻買多間。再可以買到第2間咧，買多第3間添。嗱，呢個我自己睇法。OK， 咁我自己都係一路咁去盡量去標我自己 portfolio。因為講真喺加拿大咧，我唔知香港啊，儲錢係唔容易。你每賺100蚊，就有30蚊俾咗稅，政府嗰個收入稅。跟住你去使錢係俾13%，即係嗰個 HST
咁你來回13加3等於43%喎。咁你剩翻幾多啊？剩翻得60% 到嘅錢用嘅啫喎。咁你儲到幾多錢啊？如果你揾一個你如果辛辛苦苦賺到好多錢啊，你賺嘅錢都係儲得唔多嘅。喺過往我做咗呢行咁多年啦，我頭嗰10年咧係做幫人打工嘅，跟住過往嗰23、4年咧就自己做自己生意。咁我做打份工都好啦，我都曾經做過啲喺啲公司咧，嗰個都幾高層㗎啦。但係有一個問題，儲唔到錢，點都儲唔到錢，因為你越個收入越高咧，你打嘅稅越高，跟住你有好多開支。咁點樣儲到錢咧？投資喺邊度啊？買屋。係，Sally 嘅朋友醒目。唔俾你，你送俾你點稱呼啊 ？Leslie，係問你一句 ，Leslie 有幾多間屋？睇緊啊！想唔想有？想要。係。咁啊，快啲買，可以嘅話盡量買。OK， 唔係我講真嘅喎，因為我真係我自己都一路咁買，可以就買。好，咁啊講我哋嗰個貸款啦，入翻個話題先啦。其實咧喺加拿大嚟講咧，啲人講利息啊，其實有幾種利息㗎。一個叫 Bank of Canada rate， 叫 BOC rate， 有一個叫做 Qualifying rate， 一個叫做 Prime rate。咁呢啲咩利息嚟講？咁大致上講啦。Bank of Canada rate 咧就係等於加拿大中央銀行政府定出嚟嗰個叫隔夜嘅利息。OK， 咁啲人話要加息咧，就係加呢個叫 BOC rate，Bank of Canada rate。OK， 嗱，但係呢個利息咧就唔等於你嗰個叫 Prime rate 喎。Prime rate 咧就係銀行定出嚟俾客戶嘅最優惠利率。咁通常嚟講咧，呢個銀行定出嚟佢嘅優惠利率 Prime rate 咧，同中央銀行嘅利息咧係同步升跌嘅喎，但係通常高少少嘅。OK， 譬如講緊而家咧Prime rate 咧，大部分嘅銀行 Prime rate 咧都係6.7%， 6.7%，曾經跌到去2.45%嘅。咁而家6.7%，咁咪升咗好多啦，聽起上去就，但係唔係間銀行嘅 Prime rate 都一樣嘅喎。譬如 TD 銀行嘅貸款房屋貸款嘅 Prime rate 咧係高0.15嘅喎，就係2.85嘅。咁所以咧 Prime rate 啫唔係所有銀行都一樣嘅，但係 Bank of Canada rate 咧就係一模一樣啦，就係政府定。咁但係另外一個利率咧叫 Qualifying rate 喎。Qualifying rate 咧就係講貸款嘅審批利率。喺香港過嚟嘅朋友都知道啦，有一個叫壓力測試。OK， 壓力測試就係咩意思咧？如果今日要借錢俾你，銀行借錢俾你做貸款嘅話，譬如話我今日借錢俾你利息咧係5.7嚟嘅，冇問題。但係我要睇到你嘅收入啊，夠唔夠支付到7.7嚟嘅利息咧先借俾你。佢加多2%，即係2% 上去咧，做一個壓力測試。佢嗰個背後嘅動機係乜嘢咧？就話如果今日你能夠接受到5.7嚟嘅利息，但係將來利息有機會加嘅喎。你如果能夠接受到7.7嘅話咧，將來就算加咗息咧，你都供得起。咁就驚你即係第時供唔起咯。咁所以呢個係一個保障成個經濟狀態出嚟嘅一個措施嚟嘅。咁其實有個好處，但當然唔好處大家都知道啦。因為審批嘅利息高咗嘅話咧，你貸款嘅就難咗咯喎。因為佢需要你睇到你收入嗰個證明咧就高咗。咁所以點解話而家利息高咗，銀行難批咗咧？因為除非你嘅收入又同步上升嘅啫。如果唔係嘅話，你今日能夠，譬如上年你一年嘅收入10萬蚊嘅，可以買到咁嘅價錢屋，今年你都係10萬蚊嘅收入咧，買嘅屋嘅價錢咧就低咗，因為審批唔到，因為你個壓力測試大咗。OK， 呢個就叫 qualifying rate。好，咁啊嗱，而家問題隨時問我嚇。另外咧，貸款有2種貸款嘅喎，一種咧叫浮動利息，一種叫固定利息。嗱，香港嘅貸款有冇喺香港做過貸款啊？房屋貸款有冇人做過？未人知屋喎。OK， 嗱，香港嘅貸款咧，我就唔敢講啦，或者Alan 可以話俾佢知。譬如你一買一間屋你做貸款咧，譬如要供20年或者25年㗎嘛，咁一做咧係做晒25年啦，定話係做一個短時間嘅啫？香港嗰個貸款都應該係有個揀年期類似我哋嘅方法去嘅。
但係香港咧有一種多咗叫 HIBOR 啊，嗯，呢邊咧係冇嘅。HIBOR 顧名思義，其實都係香港銀行嘅同業拆息，即係香港自己嘅裡面嘅息口嚟嘅啫。呢邊咧就冇嘅，呢邊就只係有定息同埋浮息兩種選擇嘅。好，唔該晒你啊！點解我咁樣講咧？因為最近喺上年咧，我就喺美國幫我個女買咗間屋。咁喺美國做貸款咧，就唔係嘅喎。你一做話我要分25年還咧，一做嗰間銀行咧就做足25年嘅。OK， 你就一供晒25年，咁樣嘅喎。呢度又唔係嘅喎，呢度譬如話你揾一間銀行，當你同皇家銀行 RBC 啦，或者 TD 銀行、道明銀行咧做個貸款。嗱，我而家做個年期要做25年，即係我要還款要25年還晒嘅。但係銀行同你簽嗰個合約咧係簽5年嘅啫。嗱，還係還25年，我叫還款期，但係簽嗰個合約咧係5年嘅啫。咁喺5年裏面嚟講咧，你就唔可以走嘅。你同皇家銀行啊、匯豐銀行啊、TD 銀行咧，喺呢5年裏面咧，理論上你唔可以轉走嘅喎。咁呢5年裏面咧，你可以揀2種貸款，一種就叫定息貸款，即係話喺呢5年裏面，我鎖咗個利息係4.69嘅。呢5年咧，就算出邊中央銀行嘅利息升或者跌咧，你都唔會受到影響，都係4.69。呢個叫定息，但係定5年嘅啫。另外一種貸款方法咧叫浮動利息，你都係同銀行鎖5年嘅，個合約都係5年嘅，但係呢5年裡面嘅利息咧就有機會有上有落嘅喎。呢5年裡面嘅利息咧就根據呢個叫 prime rate 嚟走啦。咁你同譬如假設你同匯豐銀行簽咗合約，話我而家同你借錢要簽5年嘅呢個貸款期，呢5年裡面嚟講咧，佢就話我會借錢俾你，個利息係根據 prime 匯豐嘅 prime。而家6.7減1%，咁即係5.7啦。喺5年裏面嚟講咧，呢個減1咧就唔會變嘅，呢個叫 discount factor， 即係你個優惠嗰個優惠。但係個 prime 會升會跌㗎嘛。譬如今日係6.7，假設出年咧我哋個嘅經濟咧或者放緩翻咯喎，即係冇嗰個通脹壓力咁大啦。咁中央銀行終於話要將個利息減翻落去喎，咁由6.7跌到5.7嘅話咧，你同匯豐呢個利息咧就由5.7變咗幾多啊？4.7，因為你會減1嘅，永遠喺5年裏面咧都係減1，呢個就係浮動利息嘅特性啦。咁你話揀邊個好咧？嗱，呢個真係好睇情況啦。咁一陣慢慢再同你，或者之後再同你講。一般嚟講咧，浮動利息咧嘅好處咧就係話，將來你如果覺得利息會跌嘅話咧，梗係揀個浮動利息啦。因為今日雖然係5.7啫喎，可能1年之後變咗4.7喎，再2年之後變咗3.7喎，亦都有機會2.7喎。但係唔好處亦都係浮動利息啦。如果利息升咧，你都會升。而固定利息咧，你鎖咗咧，你就唔使擔心啦，你就有個心安。咁但係你鎖高咗嘅話咧，將來跌咗咧，你都優惠唔到嘅。咁呢個就係有好處有唔好處。OK， 浮動或者固定利息嘅2種貸款，有冇問題？蘇伯，係 Daniel。5年之後又點？好嘅問題。5年之後咧，佢就話嗱，你有兩個選擇 ，Daniel。兩個選擇。譬如假設你一開始問銀行借咗100萬，5年之後咧，你100萬咧已經還到剩翻90萬啦。咁呢個合約嚟講咧，5年就完咗咯喎。咁咧好多時候咧，你就可以喺嗰日啊，即係完咗日咧，就將剩翻嚟嘅90萬還晒俾銀行，清咗佢，咁你就冇爭銀行錢咯。OK， 呢個第一個嘅選擇就還晒一筆錢佢。通常都唔會咁樣嘅。第二個選擇咧，就係嗰間銀行就會 offer 你話，喂 Daniel，你前嗰5年咧都還款都幾好喎，好穩定，又係一個好嘅客戶。我而家想 offer 你一個新嘅5年，另外嗰5年，但係呢5年嘅利息咧就係5年之後嘅利息啦。即係再傾啦，冇錯。咁你亦都有個選擇話，我唔想再同匯豐你繼續做，我想而家轉去第二間銀行。你係有咁嘅選擇能力去轉嘅，咁所以就公平啦。喺5年之後咧，你就可以同第二間銀行去傾，就睇下邊間銀行俾到你好啲嘅 terms， 你咪轉過去咯。通常都冇費用嘅。但係咧，會唔會話5年之後佢話，即係你層樓唔值100萬，值80萬嘅？係，我可以借嘅額就會少咗，你要有機會。嗱，
乜嘢都會發生嘅。但係咧，一般嚟講喺銀行個角度，假設你而家呢5年同匯豐做緊呢度啦，5年之後個價錢跌咗喎，但你都仍然還得好好喎，咁佢會唔會話喂價錢跌咗喎，要你將個貸款額減低咧？有咁嘅可能性，但係一般都唔會叫你咁做，因為咁樣做對佢冇好處，因為佢逼走咗你。佢點樣？佢要賣樓啫，係咪先？佢都唔想有呢個咁嘅麻煩喺度。你寧願咧慢慢繼續供落去，咁大家都開心。所以一般嚟講都唔會咁發生嘅。明白。但係如果唔喺匯豐，我喺匯豐5年之後轉轉去第二間咧，啊，佢會唔會重新再？咁係啦，每一次你轉貸款咧，轉到第二間銀行咧，都要重新審批嘅。咁所以好多時嚟講，啲人咧都會留翻同一間銀行嗰度。如果跌咗嘅，咁佢就會。同埋因為同一間銀行續約咧，就唔使再重新審批嘅喎。因為我哋嘅好多時候咧，我哋工作會轉變㗎嘛。譬如今日我有份工作，好似Alan講個工作啊，薪水好嘅20萬，我記得1年。咁但係5年之後咧，突然間佢想提早退休喎，咁佢話我而家唔做啦。咁5年之後咧，佢人工咧就唔係20萬㗎咯，可能係0嘅喎。如果你留翻同一間銀行嗰度續約咧，一般嚟講唔會再問你嘢嘅，咁你繼續續咯。但係你轉銀行嗰時候咧，新嗰人問我你，喂，Alan而家人工幾多？我冇收入，我退咗休，咁就唔借錢俾你。咁所以咧嗰時候會有問題啊，好嘅問題。冇問題。不過我見你有一包，我唔俾你多。我補充少少可。以節儉。可以節啊，Kevin 唔該。開玩笑。sorry 啊，係咪每5年一個 term 你個 term 一完咗咧，其實就係個還錢嗰個客咧係可以同個銀行有新嘅改變㗎嘛，一次過俾晒又得，或者用過第二間銀行都得，係咪？冇錯。Every time 都係每次都係5年啊？其實我就想補充呢樣嘢啦，因因為我哋通常咧，我用5年作為一個 example 嘅啫。哦。喺加拿大咧，其實嘅 term 即係有1年、2年、3年、4年、5年、7年、10年揀嘅。even 6個月都有。啊，6個月就係6個月都有嘅，但係就揀得6個月嘅通常都係 open term，你係諗住有啲搞作可能會短期內賣啦，咁你先至會揀咁短期嘅 open 咯。但係如果以息口嚟講嘅話咧，你係有我頭先以上嘅選擇期嘅。總之呢個係一個 contract， 喺呢一段時間就用呢一個方法去計利息咁解。OK。而且係咪譬如5年同4年、3年咧個利息都唔同嘅，都唔同嘅，冇錯。好嘅問題，即係換句話嚟講，如果我同佢傾嘅 offer 係10年嘅話，我得到嘅嗰個利率一定係低過我傾5年嘅。唔係一定啊！呢個好嘅問題，係。所以你點稱呼啊 ？Catherine，你呢個係一個問題。通常咧係咪5年嘅利息啊，會高過或者低過10年嘅利息咧？唔一定。其實銀行借錢嘅利息咧係睇佢嗰個叫做借貸利息。銀行嘅錢邊度嚟咧？其實銀行嘅錢邊度嚟嘅？喺你哋嗰度嚟，亦都可以係乜嘢咧？佢哋自己放數出去，我哋叫 bond。銀行咧有時做 GIC 啊，或者派咗叫做bond， 叫做中文叫做債券。咁佢發行債券，佢話我而家咧發行嗰債券好似對於 GIC 咁啦。我話阿 Bell， 我而家我係匯豐銀行，我有個債券係5年債券，你買咗佢啦。咁佢咧我就俾阿 Bell 3厘，你鎖5年啦。咁我借俾你咧就借你4厘，咁我咪食個差價咯，食1厘咯。但係如果我同佢阿 Bell 做一個10年嘅債券，個利息咧唔係5喎，係6嘅話咧，我又借高啲俾你。所以其實咧，我借嘅錢俾你幾多咧，係視乎我同阿 Bell 之間個債券嗰個叫做相差。咁咪容易產生次按危機咯，咁咪就係。呢個我哋題外話啦。但係題外話啦，咁啊我再之後留翻之後再同你講嗰啲問題，不過好嘅問題啊。咁所以我可以話最近呢1年咧，嗰個貸款市場咧係有少少唔正常嘅。正常嘅狀態嚟講咧，嗰個貸款年期越長咧，個利息越高。因為銀行咧就要鎖住個利息，佢已經鎖得太低，咁變咗利息高咗咧，其實賺少咗啊嘛。所以通常嚟講咧，佢鎖得同你越鎖得越長咧，佢俾你利息越高嘅。
通常5年嘅利息係高過4年，4年高過3年，3年高過2年，而7年、10年咧亦都高過5年。呢個係過往嗰咁多時間一般都係咁樣嘅。最計少調翻轉係長嘅低過而家。OK， 好。嗱，時間有限咯，加快少少啦嚇，唔係咧就係 Kevin 俾好多手勢俾我，有圈圈又咁樣。好嗱，咁我而家同你講講咧，俾 idea 嚟啦。而家加陣咧50萬嘅貸款咧 ，OK， 如果你還款期25年嘅話咧，如果做咗固定利息4.69咧，一個月供係大約2820蚊。但係如果你係做5.7嘅話，即係固定利息浮動利息嘅話咧，一個月供係3110蚊。呢個係25年期嘅還款。咁當然啦，你可以做30年，係。之後好，不如咁樣啦，就呢個俾翻你講啦。飲就唔使啦。嗱，雖然講得都 OK，不過都係俾 Alan 講咗先，就開始翻嚟。水啊嘛。係啦，呢個係一個例子啦。其實比頭先阿 Bell show 出嚟嘅其實高咗嘅，因為唔係5.75啦，有4.69，我哋呢個低啲嘅。佢頭先講就高啲，所以方同頭先話咧，其實揾我哋做咧係可以低啲。簡單啲啦，我就係我哋加拿大咧主要係有3種唔同嘅 lender， 即係叫放款人啦。咁主要就係有一個叫 A type， 就叫主要係銀行，即係你哋會見到有招牌噏得出名嗰啲啦，就係大銀行啦，同埋一啲你見唔到招牌，但係都仍然其實係好大嘅銀行。佢只不過唔做 retail， 即係佢唔會有間好多分行去俾你去入去買 mutual fund 啊，做下做下 bank draft 啊，嗰啲就唔係嘅。但係佢都仍然係 A 類嘅銀行，佢仍然係叫做銀行，係仍然係好大嘅市值嘅。不過佢只係唔做門市咁解啫。第二咧就係一種叫 B 類嘅銀行啦，我哋就或者叫做alternative 啦。B bank 咧包括有啲 trust company 啦、credit union， 即係呢啲咧就比較香港嚟嘅就會叫做少接觸啲啦。佢主要做嘅業務就係貸款，即係連呢個GIC 嗰啲其實佢哋都唔會點樣做，冇乜 retail 嘅。咁但係又唔係財仔喎 ，OK？ 呢個絕對唔係嗰樣嘢。佢哋仍然係一間絕大部分都係上市公司，絕大部分佢哋嘅市值都係講緊幾多 billion 嘅，即係10億計嘅。只不過佢嘅業務就主要就係做貸款啦。所以咧佢哋同 A 類銀行唔同，但係其實我哋都認為 B 類銀行咧仍然係一啲好大嘅機構啦嚇，所以就唔係一啲財務公司咁嘅，唔係咁嘅。跟住咧C 類嘅 lender 咧，佢哋就唔係屬於銀行啦，我哋叫做 mortgage investment corp， 即係按揭投資公司。咁佢咧就係合埋咗好多人嘅錢，然之後做 lender 借錢出去，用物業嚟做抵押品。咁佢哋嘅規模咧就會冇咁大啦，可能都係講緊只係億聲嘅市值嘅啫，就唔會去到10億咁嘅嗰個水平嘅。咁其實顧名思義啦，你越大嘅 A 嘅銀行大過 B 大過 C， 咁衍生出嚟嘅答案就得一個啦。A 嘅會最平 ，C 就會最貴。C 會最容易借 ，A 就最難借。佢哋嘅要求，只不過佢只係分咗唔同嘅百貨應百客啦。其實簡單啲講就係咁啦。嗱，咁我問一問頭先阿 Ronald 都問咗啦，大概大家嚟咗加拿大幾耐啦？咁我想問下，在座有邊一位係未攞到 PR， 即係全部1、2 ，OK， 即係 OK 明白。咁咧新移民 program 我就着重講下呢個銀行咧係會有新移民嘅我哋叫 program， 呢啲專門係俾新移民嘅朋友嘅借貸嘅。如果唔係咧，就會叫傳統嘅批核借貸咧，就要睇你嘅收入去計。咁當然好多新嚟嘅朋友就其實唔有收入㗎，或者有好少嘅收入啦。咁咧佢哋就如果以真正去計數咧，係一定過唔到嘅。咁所以咧銀行咧就 tailor-made 咗一啲 for 新移民嘅朋友嘅。咁 in general 啦，每一間銀行都唔同㗎，好多間銀行都有，好多間銀行都大同小異。但係裡面亦都有啲好微細嘅差距嘅，咁所以就係
我同 Ronald 嘅工作咧，就係、我哋會知道每一間銀行嘅 guideline 邊一個係適合你嘅。簡單啲講，通常係借6成半，跟住你嗰張 PR 後面嗰個日子要係5年內。簡單，每一間銀行都大致上係咁。咁係咪6成半？即係話我買一間100萬嘅樓，我要有35萬首期咧？就其實就唔係嘅，你係要多少少嘅。一陣間我再講。無論你係 Type A、Stream B 點樣形式過到嚟嘅新移民都好啦。如果你係未攞 PR 嘅，係唔會借到嘅。所以你第一件事，我會問你嘅就係問你攞咗 PR 未？第二個問題就係問你 PR 後面嘅日子係幾耐？因為咧遇到有一啲情況咧，佢話係5年，跟住去到4年零10個月嘅時候，你嚟申請嘅話咧，銀行有陣時佢都會 question 點解你而家先嚟申請嘅。所以最理想嘅狀態咧，就係你攞咗 PR，其實係1年到嗰個時候咧，就一個好嘅時間就去做按揭。咁當然啦，你嚟緊可能要做啲功課咁啊，俾我睇多帶佢睇多啲樓先啦嚇。呢個時候其實都要 prepare 做按揭呢樣嘢嘅。特別之後我會講到條款方面咧，時間其實係好重要嘅，個 time 係好重要，唔係 timing 咁簡單，係個 time 係好重要嘅。仲有就係、通常啦嚇，雖然話新移民計劃你係唔需要話你有啲好高薪厚職去借到嗰一個數額嘅按揭，但係其實銀行係想睇你有冇還款能力嘅，即係你起碼都有啲嘢做啦。佢嘅意思其實係咁，所以佢就會銀行可能會要求你你有冇嘢做啊？佢會問你做咩？我揾2000蚊一個月 ，OK 冇問題。你同佢講話冇啊，冇嘢做，咁可能佢就問多啲問題，攞多啲 support 嘅資料先至會批到俾你。大致上啦，你預算25000蚊 annual income， 即係2000蚊嗰一個月咧，就係、一個比較好嘅指標。少啲係咪唔得咧？咁其實都唔係嘅。有冇問題？唔好意思啊，插翻係 net income 啦，係 gross income。 OK。 gross income 係啦，因為我哋喺按揭計數方面咧，已經將你嗰個 gross income 打咗折扣㗎啦會，所以我哋全部講嘅都係 gross income。係啦，個 cap 啦就係5年啦，最多嘅amortization咧係可以做到30年，即係可以分30年去還嘅。但係好多銀行都會做25年，30係咪唔得咧？唔係，係會得嘅。無論你係新買啦，你或者叫做 refinance 啦，即係買咗攞翻嚿錢出嚟嘅都 OK 嘅。但係唔可以做 HELOC。咩叫 HELOC 咧？HELOC 即係 Home Equity Line of Credit， 即係你嘅信貸額。你要將間屋嗰個部分，你唔係以按揭嘅形式攞出嚟，你係以個信貸額嘅形式流傳喺度，即係好似一條 line 咁啦，咁就唔得嘅。嗱，點解我話時間好重要咧？你哋要 prepare， 因為銀行係需要睇啲錢喺你嘅戶口最少90日，即係你要俾一張 bank statement 最少90日係 show 到你個名嘅，係 show 到呢個銀碼作為你嘅 down payment 又好，你之後嘅我哋叫做fallback， 即係叫做我應該叫咩？譬如後備啦，係啦，後備金啦，嗰度都要係喺你個名。咁你要係即係如果你喺錢喺香港未調到過嚟嘅，咁你要預算有啲時間，起碼都要喺香港個名啦。如果譬如假設，如果你喺香港東亞銀行有個錢嘅，你未調過嚟嘅，佢係咪唔當係你嘅咧？唔係，佢會問你攞咩咧？佢會問你攞，咁你俾香港東亞銀行3個月前嘅statement我，俾埋你個匯錢嗰個 record 我，俾埋你匯咗嚟呢間銀行嘅 record 我，即係佢會問啲錢係你，而由你個名匯翻去你個名，佢哋都會 accept 嘅。不過咁某程度上就 complicated， 即係令到啲嘢複雜咗啦。咁你如果預算要買嘅咧，就早少少 prepare， 將啲錢早少少放到嚟，仲要係放喺自己個名。OK， 放喺自己個名。咁譬如我媽同我聯名戶口，我將佢匯咗過嚟，好唔好咧？其實係唔好嘅，因為咧，如果你阿媽唔係同你一齊喺個樓宇個名個契嗰度話咧，咁你嗰筆錢佢可能會計你一半啊。咁原本啲錢係你噶嘛，咁但係佢計嘅時候你仲少一半咧，咁就會構成你會未必夠錢去做新移民計劃。sorry， 翻返去先。
嗱，仲有呢樣嘢就係要時間準備嘅，就係、你嘅我哋叫 credit report， 即係或者叫 credit bureau 啦。咁你嘅信貸評級記錄，咁係乜嘢咧？每個加拿大人啦，基本上咧都會你做任何嘅借貸嘅嘢咧，你都會有一個 record， 同香港都一樣噶啦。咁呢一個 report 咧，裡面會 show 到你有幾多咩時候發生過咩事。咁但係點解要提咧？係因為如果你係新移民，你時間嚟得太短嘅話咧，你個 report 裡面可能係 no show 啊，你係冇任何資料嘅。如果你太短嘅話咧，咁佢就可能會問你，我唔知你信貸好唔好喎。佢有可能會問你攞翻原居地嗰個 report 㗎。佢哋可能會咁問你嘅，唔一定 depends 個情況，但係佢哋可以咁問你，因為佢呢邊係冇 record。咁題目話問大家啦，咁你諗到你有啲咩可以令到你嗰個 credit bureau 會好睇啲咧？即係你嗰個信貸個記錄報告會靚仔啲咧？準時按卡，你翻信用卡咯，係啦，信用卡啦，咁除咗信用卡之外咧，有咩方法咧？有咩方法咧？嗱，信用卡你申請咗張信用卡，我唔用好唔好咧？我申請咗張信用卡唔用，我會唔會好咧？唔好，咁我用到盡又梗係唔好啦。咁佢用幾多先好啊1/3。犀利，係有獎品啊！犀利，真係得犀利。嗱咁咧，其實咧你嗰個信用卡咧，其實你用到大概1/3啊、2/3都唔緊要，你最緊要還，唔好還 min pay。咁咧就可以叫做到一個好良好嘅還款記錄。除咗信用卡之外咧，咁好多人我攞唔到個信用卡，咁點算咧？嗱，你啱啱嚟到你冇嘢做，咁你點樣申請信用卡咧？其實有冇諗過？你哋而家手上用嘅信用卡係加拿大信用卡啦，定係用緊香港信用卡？點樣申請嘅？開銀行戶口嗰時，佢俾埋佢。有幾多信貸額度啊？大概1500。都200-300咯。咁你冇抵押㗎？冇得啊！而家啲銀行都幾幾好喎！以前攞錢嘅啫嘛，我做匯豐可以我做匯豐嗰陣時咧，我唔知可能係我做匯豐嘅時候咧，老細疑心重啦嚇。咁啊，我會幫新移民嘅方法咧，就你要做個 deposit 喺我哋度，我哋會抵押你個 deposit。咁500蚊嘅信用卡，我哋就要你做個1000蚊嘅 deposit 嘅。我哋嗰個年，我唔知我做匯豐都成10幾年前啦。嗰個年代係咁嘅。咁可能而家銀行已經即係寬鬆咗啦。咁啊好嘅，如果銀行批到俾你嘅係 OK 嘅，咁你就要用信用卡同埋還。咁除咗信用卡之外，有咩方法咧？咁唔係個個都可以申請到信用卡㗎嘛？或者有啲乜嘢係其實有啲咩係借貸嚟㗎？喺你嘅日常生活裏面有冇諗過？學費啊，tuition。係，嗰啲係可以嘅，但係你加拿大人你要住落你先申請到㗎。有冇啲咩平時你接觸到嘅嘢係其實係借貸嚟嘅咧？可能大家都冇諗過咧。手提電話費、手提電話費啊、水電煤啊嗰啲，其實手提電話費本身咧係唔係 prepay 㗎，係一個 credit 嚟㗎。佢係借錢俾你㗎，其實係借咗幾廿蚊個月，你每個月還翻俾佢。所以你用手提電話費用得好，你嘅信貸評級係會升高㗎。你用手提電話費用得唔好，你個信貸評級係會下降。所以咧，我見到有啲客咧個 credit 變到好差。我睇佢個 credit bureau 裏面咧，我見到有一個非常低分 R9 係爭咗 Roger 300蚊。真係咧，即係我又唔可以話佢，但係我心裏面就覺得呢個係一個好錯嘅決定啦嚇。因為你為咗嗰300蚊爭佢錢唔還，你搞到自己嗰30萬借唔到嘅。所以用手提電話嘅時候，你記住還錢，因為呢個其實係一個信貸嚟嘅。你出咗個手提電話，再加埋一個信用卡咧，我哋呢叫 trade lines，有2項。通常銀行係需要有2項嘅 trade lines， 咁咧就已經做到一個好靚仔嘅分數嘅。OK，我有幾問，係請講。好戇居嘅問題。咁其實我所有嘅嗰啲費用咧，全部用信用卡自動轉帳，咁就一定唔會出事嘅啦嘛。嗰啲你講話參佢費用係因為我唔記得找電話卡，電話數啊、水電煤啊咁樣。係。咁如果我 set 咗已經係pre-authorize 個月佢喺個 credit card 度扣嘅，就唔會有呢個即係唔會有呢個。唔使擔心。總之
你冇爭佢錢啊嘛，其實係啦，佢咁你就好咯，冇爭佢錢就係好噶。但係唔好意思，我有少少分享。好啊我係老華僑，佢係新移民啦。我最近亦都我有 client 啦，有朋友都係，佢哋係個信用卡銀行懷疑有人盜用佢信用卡，而令到佢停咗嗰張信用卡。咁啱佢過年嘅時候用咗好多錢啦，咁佢就係好似頭先呢位朋友話，佢有好多擺落信用卡度找，就引致到佢有一啲單咧係冇交，但係唔係佢錯嚟嘅喎。但係佢遲咗冇交，咁因為銀行有啲銀行好叻㗎嘛，因為有少少懷疑唔係你自己用咧，佢就即刻 stop 咗你張卡。你未曾再 reactivate 翻你張卡嘅時候，你就可能冇交到電話費，咁就變咗好無辜啦。咁所以呢個就話俾啲新移民聽，即係 more sensitive about 呢樣嘢。冇錯。因為有陣時你係冇留意到，咦點解唔得嗰張卡咁？咁你問得佢嚟咧，就你張單冇交到，就影響佢。某程度上係啱嘅。因為如果你綁晒落一張卡度嘅話，嗰張卡有咩事嘅話咧，咁你就你就要自己會處理翻裡面嘅嘢啦。咁但係而家都好啦，而家你信用卡銀行都有嗰啲叫notification 啦 ，two-way 你用咗你簽帳之後，你買咗麥當勞買咗10蚊，你都會 show 到喺 message，我用咗10蚊喎，咁你就自己要 monitor 住咯。呢個係當然，如果唔記得咗嘅話，都唔係唔得嘅。咁你就會變到你要同翻信用卡公司講話，唔得喎，我係無辜喎。跟住你攞翻呢份無辜嘅狀紙啊，你攞翻去同個電話講話我無辜喎。跟住你同所有人講我係無辜喎。跟住最後你要好耐啊！你要講完之後，你要問翻手提電話公司其他嘅關係公司，俾翻張佢哋嘅 confirmation 你攞翻去信用公司講個 credit bureau 嘅公司講我無辜嘅。呢個係個 process。咁你就會做咗好多嘢 ，OK？咁去到邊？你係啦，咩叫 P 加 I 咧？其實呢個第4個 up to 24 months P 加 I 即係本加息啊。咁銀行咧頭先方老講咗啦，佢會要求你放啲錢做抵押啦，不如咁講啦。貨你嚟緊嘅供款，咁有啲睇你個借貸個比例啦，唔同嘅銀行啦，有啲係12個月，有啲係24個月，有啲係唔使按俾佢嘅。有啲你係 淨係 show 俾佢睇就得㗎 ，case by case，每一間銀行每一個 case 都唔同，但係 up to 佢可能會要求你抵押24個月嘅供款落去，就其實都唔係一件壞事嚟嘅，因為咧譬如佢而家你借個頭先借個5年4.69咁啦嚇，咁但係而家你如果換翻個呢一筆錢你放落去銀行度嘅 GIC 咧，咁可能你都收緊4厘鬆啲，咁銀行其實銀行食你嘅差價咧，只係0.34度啦，咁你都唔係完全冇晒嗰個 opportunity 嘅，即係你要俾佢食咗少少價。不過呢個係佢銀行驚你，因為你係新移民，驚你唔還錢嘅措施，咁都理解嘅，係啦，咁可能佢會 up to 24個月啦 ，depends 實質嘅情況。不過心裏有數，你要準備定嘅錢係你要嘅首期啦，你要可能會用到嘅24個月嘅錢啦，你個 closing cost， 即係你買完樓要俾律師費啊、credit card 啊嗰啲費用啦，都要預算，即係買100萬樓35萬係唔夠嘅 ，OK 係要多少少啦，大概你要預可能我唔知4%到啦，4%都到。另外咧notice of assessment 嚟得耐嘅就知咩叫 NOA 啦。咁新嚟嘅咧就解釋啦。Notice of assessment 咧即係咧一個 assess 咗你，佢評估完你之後嘅通知係邊個咧？係政府 CRA 稅局啦。你每年我哋報稅，無論你有收入又好冇收入又好點都好咧，都要報稅。報完稅之後咧，政府 check 完你個報稅之後咧，佢就會發翻個通知叫做 notice of assessment NOA。咁銀行咧係可能會問你攞 notice of assessment 嘅。如果你嚟得應該講，如果你已經係需要報咗稅嘅話，佢會問你攞嘅。你嚟咗1年，佢一定會問你攞嘅。OK， 咁你要所以唔好唔報稅，唔使交稅冇問題，爭稅都冇問題，唔報稅係有問題嘅。咁有冇朋友係 return to Canada， 即係本身係加拿大人？翻咗去香港做好耐嘢，然之後翻嚟會留㗎。OK，咁啱你啦呢部分。其實咧大致上咧同呢個 New Immigrant 嘅 program 差唔多嘅，
不過佢哋個 requirement 有啲係可能要你即係未必俾5年你咯，可能佢會俾有啲可能1-2年要，你就要用。如果你要用呢個 program 嘅話咧，你就可能要早少少申請啦，早少少申請去買樓啦。咁你啱啱翻嚟幾耐？幾個月。咁差唔多啊，好啦 Bell 啦，搞得你啱㗎啦，係啦，你之前係加拿大人，即係你之前過稅啦，你應該係個你喺呢個 NOA 應該冇爭嘅，唔係冇爭政府錢，係啦，咁呢啲佢都會問你嘅，佢要 show 你，佢要你證明你翻嚟嘅時間係呢幾年內啦，一樣可能未必要24個月，可能要12個月啦，啲啦，咁睇你而家冇嘢做啦，其實因為呢個計算按揭嘅方法咧，其實真係其實好複雜嘅，咁就所以我哋嘅專業咧就係、你根據你嗰個 situation， 我哋就幫你揾到個 solution 出嚟。所以我就唔得逐樣去講，係講唔到嘅。OK， 咁當你買樓啦，呢個有啲特別啦。Give down payment 咧，其實咧，如果你係爸爸媽媽俾錢你咧 return 你都可以就俾你嘅 down payment 嘅，但係你一定要自住咯，你唔可以俾你做一間投資物業或者一間租 rental 都唔得嘅。一樣啦，頭先都提過啦，你嗰個如果你喺加拿大個 credit report 太乾淨或者唔好嘅話，冇嘢嘅話咧，可能佢都會 require 你之前香港嗰個信用報告嘅。有冇乜問題？喂，講啦，之前少少題外話，如果你 condo 嘅話咧，尤其是有 minimum footage 嘅，咁就太細嘅 condo 咧，銀行係唔係好有興趣去做嘅。仲有係呢個題外話啦。香港計以前係計尺數咧，就唔係實用面積噶嘛。咁加拿大嘅實用面積其實係點計嘅咧？知唔知道？加拿大一間我哋叫實用面積其實係點計出嚟？係乜嘢到乜嘢咧？加拿大實用面積其實係牆到牆啊，唔計露台，即係你真正我哋可以普通人攞把尺去度得到嘅嗰啲嗰個計法嚟嘅。所以同香港有少少唔同。係咪 basement 花園都唔計 ？basement 唔計 ，basement 唔計。冇完成嘅土庫唔計。花園車房嗰啲係咪唔計？車房唔計。露台唔計。淨係室內你即 living area 先計。我唔講 pre-approval 啦，因為其實而家都好少銀行係願意做 pre-approval 嘅，老實真係。你講新樓盤？新樓盤係新樓盤，係新樓盤。新樓盤就好少嘅。咁如果你係你揾句揾個 Bell House 申請，咁你揾咗我哋先幫你計一條數先嘅，當然冇問題啦。但係新樓盤就呢個係呢個咧係你就可以，如果你而家有電話可以 scan，點解咧？呢個咧其實咧我哋阿 Ronald 咧有個 app 就送俾大家嘅。呢一個 app 咧係一個 mortgage calculator， 咁裡面咧有晒其實你好唔同嘅 situation， 你去計你嘅按揭嘅一個 function， 你只要將你嘅資料入去。唔係淨係新買樓㗎，你 return 就好。佢哋應該 scan 唔到啊，應該應該電視你還先。一陣間縮翻細佢，唔擺呢個。一陣間我喺呢個 page， 咁大家攞個電話去 scan， 咁咧你可以 share 俾你呢個朋友，我哋自己公司開發一個 app 咧，就其實係即係方便到普通人就可以計到 mortgage 其實所有嘅資料，咁你就可以大致上心裏有數，咁啊可以知道係啲乜嘢。係啊，有 calculator 啊 pre-qualify 啊 refinance 啊，咁大致上咧個 app 就係咁用啦。咁仲有啲 mortgage program 介紹下啦，有個叫其實係 net worth 啦。咁你大家知唔知道呢邊借錢嘅難處最緊要嘅問題就係因為咧個利息而家好高，的而且確係好高。頭先Ronald 有一張 slide， 嗰張 slide 我哋6個月前做過 presentation， 嗰陣時我哋話如果個 prime 加1.75就會去到4.75，
大家冇諗過半年之後係可以加咗3年幾。咁啊，anyway 呢個唔係我哋可以控制到嘅。咁所以咧，如果你係要用 income 去 qualify， 你用收入去 qualify 咧，而家你其實大致上你嘅 gross income 你預算4倍到啦。即係你假設你揾10萬蚊，你只係可以借到40萬，仲要係你冇其他債務。你如果我供緊架 Benz 啊，做個 car lease 啊 ，sorry 啊，25萬啦，即係基本上而家嗰個比例係好。如果你以收入嚟 qualify 咧，就其實係困難嘅，所以先至我哋而家要用唔同嘅 program 可以幫大家可以攞到鎖匙。network program 就係你收入唔高或者冇乜收入，但係你有一大嚿錢嘅，咁呢個咧亦都可以幫你做到係。呢個 question 點為之大嚿錢啊？個起點係幾多個字啊？個起點就係、其實個起點好低嘅啫，個起點係10萬蚊，10萬蚊加幣。但係個問題就係、你 roughly 啦，大概你預算係1比1嘅比例啦，你借貸，即係你10萬蚊你咪借到10萬蚊咯。唔計你個單 payment，你單 payment 拎走咗。OK， 咁所以你預算譬如你有你當你有50萬，咁你咪可以借50萬咯。OK 咪得。咁一樣借3成，唔係借6成半啦。你一定要 good credit 啦。depends， 因為好多嘅如果係新移民嘅話咧，就咁你就要咁要睇你個 credit 呢邊嘅 record 係點啦。如果咪可能要攞翻 foreign report 啦。有好多其實有好多銀行都會即係都會 offer 呢一樣嘢嘅。但係每一間銀行嘅計法咧，其實又不盡相同嘅。咁因為唔同嘅銀行有少少計算辦法，即係譬如有啲就係我就咁你要有50萬，我要你有 extra 要有50萬喺度。有啲係將你嗰嚿錢乘2% 作為你嘅收入加落你嘅收入度，但係佢可能借得多啲俾你。咁每一間嘅銀行嘅 policy 其實有少少唔同。就到時候你又如果有問題就歡迎問我哋啦。其實一陣間 scan 咗個 app 咧，裡面都有我哋嘅 contact， 咁你就可以直接喺就可以問我哋，我哋就會喺嗰個好快就回答翻你嘅。呢一個可能就未必係100% financing 咧，喺呢一個 situation 咧就未必可以叫做得到啦，因為要 depend 到息口就唔就我哋嘅，因為而家加緊息嘅話，其實就困難啲，所以我就唔講啦。好啦，譬如 HSBC 嗰個例子啦，你可以借到8成，但係佢嘅計算辦法咧就係用你嘅收入用2% 去計嘅喎，25年嘅 amortization， 即係你當你100萬，佢就會當好似調翻轉，好似一個 mortgage，100萬2厘，25年去供，咁幾多錢每個月就變成你嗰個 income 去計嘅，咁就變相嚟講咧就會少咗嘅，因為佢只係當你2個月啫嘛。但係個好處咧，佢可以借到8成，有啲係借到6成半嘅，咁即係每一間銀行有少少唔同。所以就都係問我哋就會比較清楚啲。commercial mortgage 就都話提一提啫，我哋可以做嘅。如果將來喺度想搞生意啊，或者有啲乜嘢commercial 嘅借貸咧，都歡迎聯絡我哋，我哋都呢方面我都得嘅。唔盡講啦，嗰個 commercial 咁就仲有冇嗱？呢個我哋嘅聯絡啦。咁其實一陣間我反轉個電腦俾個 QR， 大家 scan 咗咧都可以聯絡到我哋。我今日分享係咁多，多謝咁多位。好啦，暫時有冇問題問阿 L 或者阿 Ron 同埋 Ellen 㗎？我想問咧 mortgage 嗰度咧係咪一係用 income 嘅方法計，一就攞我本身有幾多資產去計，有冇得混合？有㗎，有得混合嘅。譬如嚟講，有啲嚟咗加拿大耐少少朋友嘅人，佢有一嚿嘅資產喺度，但係佢亦都有收入喎，但係佢收入就唔係好夠高，咁變咗咧，銀行就先用佢收入去計一計借到幾錢。假設我根據你嘅收入可以借到30萬嘅，但係你要借60萬，你收入係借到30萬，但係你要借60萬，咁佢就問你有冇額外資產係有30萬，
即係借30萬去。即係總之個 difference，譬如你假設你要借50萬，但你嘅收入只係可以批到30萬嘅咧，咁你爭20萬咯。咁佢就問你有冇額外嘅資產係有20萬1比1，咁就借足嗰50萬俾你。嗰個所謂嘅 asset 即係資產係咪 asset 即係資產啦 asset 嗰個資產係無形啊，定係固定？譬如我有好嘅問題，一般嚟講咧，所有啲嘅貸款計劃咧，都係要計流動資產，就唔計屋嘅。唔計屋嘅價值，一定要有流動性嘅，譬如股票啊、儲蓄戶口啊、GIC 啊，嗰啲係有容易即係轉換成現金嗰啲叫 liquid asset。嗰啲 liquid asset 係咪一定要加拿大境內？係，全部都係睇加拿大境內。所以嗱，喺其他世界其他地方唔計。Yes and no， 一睇銀行啦，譬如匯豐咧就睇你海外嘅資產嘅，不過就打折扣，同埋睇邊個國家，佢睇美國、睇香港。但係未必睇全部國家，亦都睇下你嘅錢會擺咗喺匯豐喺其他國家嘅戶口，匯豐戶裏面，所以間係好唔同嘅。咁但係匯豐有個好處啦，就因為佢比較國際化少少咧，變咗佢睇海外資產咧就睇得容易少少。除咗匯豐之外，大部分嘅銀行啊都唔睇海外資產嘅。嗱咁你翻嚟咧，好快同你講過啦。點解你哋需要用我哋呢個叫貸款經紀咧？我哋叫 mortgage broker 咧？因為我哋個好處咩咧？就好似你哋買機票一樣啊！你可以直接同航空公司國泰買機票，亦都可以同旅行社買機票。咁我哋就係旅行社嚟嘅。咁啊好處係咩咧？我哋每一間銀行咧裏面嘅政策我都知道。咁變咗我咪可幫你攞到一個即係揀一個最好銀行咯。而你哋嘅費用都唔需要俾嘅喎，因為係銀行俾翻我哋嘅。OK， 仲有另外一個原因咧係咩嘢咧？好多時候你去銀行問佢借貸咧，譬如正我講過咧，啲資產喺香港咧或者海外咧，佢唔計嘅喎。但你行到入去，你唔知道佢有咩政策，你唔好成同佢講，喂，我海外有資產喎。佢一聽佢之後仲死，咁我咁死，即係踢你走。但係你同我哋講就唔係，我哋自己私底下傾咗先。好啊，不如咁樣啦，你早啲將啲錢轉過嚟呢度先，唞夠3個月，我哋先同你去借，咁咪可以過一個冷河咯。即係有啲説話你唔應該對銀行講嘅。講咗就冇彎轉嘅，咁我哋即係私底下講咗先，我哋將你預備好晒之後咧，先至包裝一個好嘅貸款咧，送俾銀行咧，咁你批嘅機會唔容易咯嚇。咁第二樣嘢我想同大家講咧，呢個都好重要嘅，我都希望大家完咗今日講咗之後咧，早啲去買樓，真係嘅嗱，唔係話去做一個即係賣咩嘢，因為我第一我真係講到尾啦，我係好中意買樓，我覺得越早買越好嘅。因為你同時間搏鬥嘅，時間係你嘅敵人，亦都係你朋友。越早去買樓咧，你嘅升值越多。OK， 但係你買樓之前一定要做一樣嘢，就計一計你自己批到幾支貸款。OK， 所以你一定要過嚟同我哋做一樣嘢，就叫做 pre-approval 預批嘅。咁我同你做計個數之後咧，就話你可以批到買一間100萬屋，你可以批到買90萬屋，你批到買120萬屋。咁你批到幾多錢就唔好買超過嗰個價錢喎。咁變咗你去同阿 Kevin 同阿 Bell 去睇屋嗰陣時候，係咪知道有個心理有數咯？當你落呢個 offer 嗰陣時候咧，就唔好同人爭到超過自己額，咁咪借唔到錢，啱唔啱啊？所以你一定要知道自己借到幾錢先至去睇樓，唔係咧係嘥你自己時間嘅。你買咗間屋之後，落咗 offer 咯喎，俾訂金咯喎，跟住佢話同我 Alan 同我話批唔到啊，咁你點算啊？坐咗上橋嚇唔得嘅。所以知道自己大約批到幾多先至睇樓。咁呢個咧，我哋可以提供呢個叫做預先批人嗰個叫 pre-approval 嗰個嘅服務俾你哋。呢個服務係免費嘅喎。譬如假設我預先同你審批咗，話你可以借100萬嘅屋嘅話咧，我批咗你先。OK， 通常有效期係3個月嘅。呢3個月裡面，如果你過咗之後咧，都睇唔啱屋嘅話咧，冇問題嘅喎，你係冇法律責任嘅。你唔需要理任何嘅嘢，你就算數啦，買唔到屋，冇問題咯。咁咪3個月之後再同你再做多次咯。OK， 但係呢3個月裡面，如果你買屋嘅話咧，呢3個月如果同你做咗預批貸款啊，假設我同你揾到利息係4.69嘅話咧，喺呢3個月裡面，如果利息係升到去5嘅話咧，你都係4.69嘅啫。我哋鎖咗呢個4.69。但係如果呢3個月裡面利息跌咗去4嘅話咧，我俾翻4厘，即係你自己有好處冇壞處，亦都冇一個法律責任嘅。咁所以咧，如果你真係心目中咧係已經準備想去買樓嘅話咧，就早啲過嚟揾我哋做一個叫做預批先，做咗一個免費預批或者我哋叫 assessment 之後咧，你就可以同阿 Bell 或者 Kevin 講而家一輪同你搞掂咗啦，
呢個貸款咧，我可以買到100萬屋，咁我咪買100萬屋咯。OK，咁啊所以一陣咧你完咗之後咧，呢個講座啦，我哋留喺度解答問題啦。你落嚟就掃一掃描我哋嗰個二維碼，咁咧就有我哋個contact 嘅。咁你中間你隨時中意嘅話咧，就 send 個 note 出嚟話，我有個問題問你，咁我哋可以咧大家聯繫㗎啦。OK，咁你隨時間，同埋呢個app 咧係落咗你個電話度嘅，所有你做嘅嘢咧係你自己嘅，我睇唔到嘅，係保密嘅。除非你同我講話，我想同你聯絡約時間嘅話咧，我哋淨係見到你同我想約時間嘅啫。否則嘅話咧，你喺裏面用嗰個 app 咧係你自己私隱嘅，喺你裏面嘅。OK，我咪俾翻時間大家。咁如果過咗今日都有問題，咁點算咧？咁其中一個方法咧就係留意阿 Bell 咧 AM1540咧，佢都會有呢個推介嘅啱啱。咁第二個就係有啲人都已經同你做咗㗎啦，就係同我哋開個 WhatsApp group。咁有咩好處咧？第一就係我哋每個月咧都會 send 翻啲market update 俾你哋啦，譬如樓價、condo今個月升咗定跌咗啊，townhouse 升咗定跌咗咁樣咯。第二個好處咧就係譬如你想揾樓，你想好 specific 咁，要 mark 邊個 area， 價錢係100萬至130萬嘅，咁係揾 townhouse 嘅，咁咧我哋就會 set 咗喺我哋嘅系統度，咁我哋就嗰度咧一個系統每日咧都會 check 住，咁一有嗰啲適合你嘅樓盤咧就自動會 send 喺你 email。咁當你覺得合適啦，想揾人揾我哋睇樓啦，咁你就 send 個 message 俾我同我 friend 就話我想睇樓，咁我哋就會帶你去睇。咁同埋有啲客人都同我哋講，會唔會阻住你哋啊？其實我成日都同佢哋講話，其實買樓唔係買菜，其實我想帶多啲你哋睇多啲樓 educate 下你哋，咁你哋認識多啲啦，咁自然你買嗰陣時你知道落咩價咁樣，對大家都有好處嘅，所以唔怕大家我哋。咁我同阿 Bill 都會Alan 啊，同埋阿 Ron 會留低，咁你可以同我哋開個 WhatsApp group 或者繼續問問題。不過 Kevin 你啲我真係當買啦，你買錯。厲害，唔係，喂，我都用嗰個心態好啲嘅。OK，咁多謝晒大家啦，咁啊可以留低啦，因為有嘢食啦，同埋咧記得問呢4位李生喎。呢4位李生咧，呢4位李生好犀利㗎，房屋嘅驗收啦嚇，屋嘅驗收啦就請咗 Mark 啦，咁啊2位就梗係按揭嘅專家啦，揾樓咧都要問我哋呢位李生。OK， 多謝晒。Thank you。呢個突然間醒起，香港嚟嘅朋友咧就我一定要 clarify 呢樣嘢，因為咧香港啲廣告咧就會話咧借錢梗要還，或者俾錢中介。呢樣嘢其實咧喺北美洲咧，我哋按揭嘅叫做經紀行咧，其實先至係主流，但係超過一半嘅係喺經過 broker 去完成嘅，而且Warren 都講咗啦，係銀行俾錢我，所以唔係你哋唔使擔心，亦都唔會收錢嘅，唔使擔心，唔好俾錢中介，冇錯，唔使擔心。但係出嚟掃一掃個二維碼咧，係啦，咁啊可以聯絡下，同埋最緊要係個 app 咧，其實好好用。好，誒攞個卡片就好啊，係嘛？嘿，冇問題，你叫你手交俾我。好啊，好啊，你咁樣啦，我仲有俾多個嘢你掃我呢個啊，直接落嚟。